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麥先咁啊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圖畫版工房咦，咁啊又係6:3嘅，咁啊因為呢個係今日第4條片啦，咁啊好多嘢講，咁啊今日要講咧就係呢個新嘅 DKL Griptek 咁啊 Generation 7嘅，好咁啊未介紹呢個新嘅 DKL Gen 7之前咧，咁啊都講翻我自己嗰個 DKL 嘅經歷啦。即係我上次咧一買咧係買咗5張嘅，咁啊而家我就用咗2張啦，咁啊剩翻1張嘅啫。咁啊有2張咧就買咗俾人嘅，咁啊因為咧網友話佢哋寄唔到 international 咁啊，我就結果咧我就將我手頭上嗰2張 Gen 5咧就賣咗出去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唔係做生意啊嘛，我冇賺，即係我用友情價賣翻俾佢嘅。咁啊我呢塊 Andy Anderson 咧我就貼咗塊 Gen 5嘅，即係上一條關於 DKL Griptek 嘅片我都講過啦，即係有啲方法咧我覺得係應該試下嘅，譬如呢個即係斜刀45度啊，誇張嘢咧，咁啊我劏嘅時候咧甚至係少過45度，我諗翻我而家係斜刀30度添。即係當我貼呢塊嗰時候，後尾我就即係更加清楚佢嗰個做法啦，即係劏入多1/4寸啊，貼我係攞呢個砂紙咧嚟到省咗個邊去嘅，即係等佢嗰個斜位咧係做得更貼嘅。咁所以啦，呢一塊咧我踩咗好耐啊，咁啊完全咧係冇即係人哋嗰啲咩浮起啊翻起嘅情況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我喺中間咧界咗十字嘅，咁啊有任何走位啊 bubble 嗰啲咧，咁啊完全咧呢啲十字咧就可以講晒佢啦。雖則佢可能會即係影響少少嗰個版面防水嗰個問題，咁但係啊對於我嚟講防水唔係一個真係咁嚴重嘅問題，咁所以咧我係照劏嘅。咁同埋你見到啦，我呢啲位咧基本上咧都磨到平晒啦，連嗰啲坑紋都冇埋。咁但係即係就算磨到冇咗坑紋啦，咁其實咧佢都依然係絕腳嘅，即係唔會話跣到一隻嘢咁嘅。咁所以啦就算佢Gen 5咧我都喺功能上咧已經非常好啦。跟住就要講 Gen 7啦。咁啊 Gen 5同 Gen 7有咩分別咧？即係佢有好多十字格仔，咁啊有坑喺中間啦。咁啊 Gen 7咧就唔同啦，佢就會比較似我哋以前嗰啲咩中華牌乒乓波板咁咧，凸起一個嘅六角形，即係貼就同以前一樣啦。咁啊湯邊咧我就覺得新呢隻 Gen 7咧係比較容易湯嘅。咁啊因為我會見到有時我嗰個刀鋒咧，你係會見到我係將嗰個突出嚟嗰個六角柱咧湯咗一半嘅，係啦。而呢一塊 Gen 7咧我話淨係用戒刀湯啫，我就冇話攞砂紙省佢嗰邊，因為唔需要啊。因為呢隻 Gen 7咧係比以前比 Gen 5咧係高咗少少嘅，咁所以我湯落去嘅時候，即係我而家唔係45度斜刀啦，係15度斜刀啦。咁啊15度湯咧，咁其實咧佢嗰個bevel咯，因為佢有翻咁上下厚度啦，咁佢嗰個 bevel 有翻咁上下長，即係你唔需要省個邊啊，佢都可以保持到嗰個角度咧，唔容易捲起啊。咁所以啦，我呢塊即係新買咗出版㗎嘛，都踩咗唔少啦。咁啊完全冇呢個捲邊嘅問題咯。另外一樣比較特別就係decoration 啊，即係可能即係 DKL 本身嘅朋友都比較奇怪。Gen 7因為佢嗰個 structure 咧，佢係用一個突出嘅六角柱啦，咁佢下邊有啲坑紋啦，再有上去。而我用咧，佢只係會掃咗六角柱上邊嗰層油，咁啊下邊喺嗰個柱同柱中間嗰個位咧，你依然係填充到啲顏料喺度嘅。即係所以啦，咁啊尤其是你即係你會見到我噴完之後咧，呢啲係呢一邊咧好明顯冇用過咯，而呢啲咧我磨完之後咧，你依然係會見得到嗰啲顏料。你隻腳咧就唔容易掃到嘅，即係除非你掃走晒面嗰啲六角柱啦。咁啊otherwise你嗰個顏料咧都可以 keep 得到喺度啊。即係就係呢個原因啊，唔喺呢個 Gen 5嗰度即係做任何 decoration， 而喺 Gen 7嗰度做呢個 decoration。因為 Gen 7咧係真係可以噴油，而你係 keep 得到嘅。而當然啦，即係咁中意玩呢個 deco 嘅人咧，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進步啦。咁 so far 嚟講咧，DKL 嘅 Gen 7咧
我覺得係進步咗嘅，即係尤其是你會見到呢啲位咧，其實磨損咧都幾犀利嘅，咁但係咧，即係你突出嚟嗰啲六角位咧，咁都只係蝕咗啲啫嘛，就唔似Gen 5咁，即係 Gen 5用得多咧。你嗰條黑咧好快就會冇咗㗎啦，咁成塊咧就變咗一個平地㗎嘛。而Gen 7咧，因為佢嗰個突出咧就突得比較多啦，將佢磨到去完全平晒咧，都需要翻咁上下時間嘅。咁所以咧呢個 Gen 7咧係會比起 Gen 5咧耐用咗嘅。咁啊同埋易湯咗啦。咁啊如果之前想講易湯咗啦，佢因為佢厚身少少啦，你嗰啲 bevel 位就會 keep 得比較容易啦。So far 我都覺得好好嘅，咁啊keep 住有進步嘅，好厲害好厲害啊！就係咁啦，DKL Grip Tape 嘅 Gen 7啊，咁啊聖誕節嗰陣咧，即係我就用特價咧就入咗5塊嘅。香港區嘅朋友啦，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問我嘅。我剛剛賣咗2塊，我都仲有2塊喺手啦。喺香港區有興趣嘅朋友啦，你可以聯絡翻我啦，我會用翻呢個成本價俾你啦。我都希望DKL 官方嗰邊咧，即係喺個 international shipping 嗰度咧，就加翻香港咧。咁即係 otherwise 咧，香港嘅人咧就可能要經我啊，即係經我咧入手你哋嘅產品啦。好啦，咁啊 DKL Grip Tape 嘅 update 就係咁多。好，咁啊下次有啲咩新嘢再同大家介紹下。拜拜。